好不好？我们以最热烈的掌声欢迎苏永康，月亮代表我的心。燒雞肉我媽咪中意啊！啊咁啊，係啊係啊，即係執翻個翻去啦咁啊！如果大家喜歡聽廣東話，今日不如我今晚講廣東話好嘛？親切啲啊嘛，好嘛好嘛？係喺牛車水就好似喺香港咁，係嘛？係都可以冇咩分別。其實我因為大家都可能即再在座都係長輩啦嘛，都。
都知道我曾經在新加坡生活過一段時間。幾耐有幾耐？新加坡住咗幾耐？1999年到2003年嚟。好多年喎。因為我第一段婚姻前妻啊嘛。我識嗰人係啊。係新加坡人嚟嘅。有冇人喺新加坡見過？蘇永康。我周街行，我經常。啊，有冇人見過佢？冇人見過你喎，你咁神秘嘅。好嘅，好得意嘅，我除咗眼鏡，冇人認得我㗎啦。我經常去跟即係經常去啲北塞食啲。去巴塞食嗰啲牛腩，唔雞飯啊，雞飯，啲如果拎嗰啲，我都即係我都幾熟下，但係我又比較少嚟黃車水又真嘅，咁所以今次有機會嚟到黃車水，同一班都係長輩啦，度過一個晚上係一個好開心，我都榮幸嘅事，亦感謝有關單位邀請我，亦都感謝今晚，希望大家今晚都開心啲好嗎？係。在今天全新加坡的歌台最大台就是我們這裡了，沒有說話有蘇永康，我們的電視台報館全部在我們現場，我們的媒體，真的我很久沒上，上一次已經是很久了，真的上一次上八年多很久了，今天一會要訪問一下你。好，繼續落嚟要帶嚟咩歌咧？哦，繼續落嚟咧，首歌要請人幫手嘅呢個，因為咧隻歌咧，就我就同新加坡一位國寶級歌手我老友陳潔儀 Kit Chan 一齊合唱嘅。咁咧今晚我換上另外一位朋友，啊，另外叫 Sarah， 俾掌聲佢先好唔好？哇！靚女。Sarah。開咗麥未？係，要開，要開麥先得㗎。係啦，同大家 say hi， 先啦 ，hello 先啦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Sarah， 我又回來了。我哋今晚就舉呢件咧，像是有一點就印度裝，对不对？係啦，我知。Sorry。係啦，係咪加咗粒嘢就差唔多啦？我忘了化。哦，即係。我要加熱精啊嘛，嗰粒嘢就係加熱咁啦。其實發明這個 IT 的哦，就是印度族的，因為什麼呢？你看我們每次上就 www.com。